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 GSG Ucoms 同大家嚟到中部一個 town 叫做 Burton-on-Trent 嘅。咁呢度係近住一個叫 Derby 嘅地方啦。咁大家如果係留意開 Nottingham 嘅話，應該都聽過 Derby 呢一度噶啦。咁搭火車9分鐘就去到 Derby 啦。咁你之前喺呢個屋苑介紹過嘅單位咧，都賣得好快下。通常拍完片之後隔幾日咧，咁就冇咗噶啦。我哋今次要睇下前面呢一間嘅4房獨立屋嘅，咁雖然個單位拍完片之後好快賣咗啦，咁但係喺正隔離我哋右手邊嗰間咧，咁而家係放賣緊。咁兩間屋嘅 spec 都係一模一樣噶啦，咁不過啲廚房嘅櫥櫃顏色啊，咁可能有少少唔同咁樣啦。咁正係我哋前面左手邊嗰個單位啦。因為就算同一個發展商、同一個屋型都好啦，擺喺唔同屋苑咧，亦都可能有少少唔同嘅。咁譬如好似啲窗嘅形狀啊、大細咁啦。入到嚟之後咧，咁見到其實佢都差唔多整好噶啦。咁地下鋪咗 Armtico 嘅地板啦，比較深色少少嘅。咁而個客廳咧鋪翻地氈，原來啲門咧有啲係就快安裝啦。咁呢邊就係樓下嘅洗手間啦，咁有窗嘅，咁同埋咧亦都做咗半磚，洗手盤唔算係太細嗰啲啦。咁如果有得窗嘅話咧，咁呢個洗手間就未必會有抽氣扇嘅。咁出翻嚟之後咧，我哋就睇下個客廳啦。客廳個 size 唔錯嘅，咁個窗亦都好夠深啦，應該係望翻住個內街景。咁預咗個電視咧，可以擺喺我哋嘅右手邊啦。咁而呢邊咧，可以擺翻張大嘅 sofa， 3至4人都完全冇問題噶啦。咁同埋呢邊亦都係。咁呢種嘅單位啦，可以話係呢個發展商嚟計最細嘅4房啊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樓下並冇任何嘅 study 啊，又或者係用咗部分嘅位嚟到做車房咁，所以其實個客廳啊，同埋廚房飯廳都唔算差嘅。呢邊有一個嘅 storage， 咁係可以擺翻啲鞋喺度啦。同埋呢個預咗咧係擺個嘅寬頻嘅，咁而呢邊有個嘅 utility cupboard， 咁係擺翻個洗衣機同埋乾衣機啦，咁同埋個熱水爐都係擺咗喺度。咁將洗衣機、乾衣機收起咗呢邊嘅話咧，亦都係慳咗廚房嘅位啦。咁廚房咧一個 L 字型啦，咁都唔差個 size 都係鋪翻呢一種嘅 Armtico 地板，雪櫃就收咗喺度啦。咁而個洗碟機咧就擺咗喺度。星盤好夠大嘅。咁而個煮食爐頭咧，咁係5個嘅明火煮食，咁再加埋上面一個大嘅抽油煙機啦。下低都好多櫃可以擠嘢，再加埋2個嘅焗爐。呢邊就望翻住個花園，花園望落咧有好輕微嘅暗斜向我哋嘅右手邊嘅。咁發展商就話呢一個係一個向西嘅花園啦。我哋轉頭出去睇下。咁預咗咧，咁喺呢個位可以擺翻張大嘅飯台啦，長形嗰種。咁8人啊，咁甚至乎10人都可以擺到嘅。咁當然如果係擺翻張6人跟住伸展得去8人、10人嗰啲咧，咁就最好啦。呢邊有窗都係望翻住個花園啦，下底有個嘅 radiator。
跟住咧，我哋就上喺樓上度望下，呢邊咧有隻窗嘅，應該唔係窗，係副玻璃啊。雖然打唔開啦，但起碼都要透啲光入嚟啦。咁見到啲門咧，咁暫時都係未安裝嘅。咁我哋上到嚟嘅左手邊一間嘅雙人房，一間嘅單人房啦。咁前面呢個明顯啦，咁就係個 storage。咁而右手邊咧，亦都係有間雙人房，再加間單人房，同埋樓上呢個浴室嘅。咁啲門就遮住咗啦。咁其實咧，見到啲光喺後邊透緊出嚟啊！呢度咧係有窗嘅。咁另外都中意咧，咁就係佢呢個都係做埋個花灑噶啦，喺個嘅浴缸上面做咗花灑嘅話，呢邊就做翻全磚，再加埋個玻璃嘅擋水啦。呢邊做咗半磚，樓上浴室嘅地板咧，咁就鋪翻呢個叫做 vinyl 啊，係個 vinyl 地板啦。咁我哋由個主人房開始睇起啦。咁個主人房咧，嘅窗個比例上都 OK 嘅。咁而喺我哋入嚟嘅左手邊咧，可以擺翻個入場衣櫃。入場衣櫃嘅話，咁就可能將呢一個嘅 door stopper 呢個就可能搬一搬個位啦，或者換一個細嘅床頭預咗喺我哋嘅左手邊。窗好夠深啦，咁呢度咧，咁就係望翻個後花園。咁暫時望落去咧，咁個私隱度都幾好嘅，因為前面係未起樓啦。見到啲地基咧都係打好咗㗎啦，啱好。咁但係咧，咁同埋對面嘅樓嘅距離咧，都隔咗啲花園嘅。咁所以嗰個私隱度其實都唔算差，都可以望到個比較遠少少嘅景啦。咁主人房當然有翻佢自己個 thermostat 啦，同埋呢邊咧仲有電視位嘅。咁而個浴室咧，地下係鋪咗種仿磚嘅 vinyl 地板，同埋咧佢係有窗嘅，仲有窗台多少可以擠嘢咁。咁呢邊有個嘅晾毛巾架啦，再加埋呢邊。有個正常闊身嘅 size 嘅企缸，當然做全磚嘅啦。咁而個抽氣扇就喺上面啦。咁而佢隔離呢間房咧，咁就係間單人房。咁可能喺正前面打橫擺翻張單人床啦。咁呢度係可以擺翻張細嘅書台，咁而個衣櫃咧，咁就係擺喺呢一度啦。景觀方面都係望翻同頭先間主人房個差唔多啦。咁都睇過呢個嘅 storage 啦。咁而我哋嘅隔離呢間咧，就係另一間嘅雙人房。咁景觀方面就係望翻個內園景，但係呢度都幾好嘅，都唔係叫做望到正對面嘅單位啦，係打斜咁樣先至見到。咁預咗個床頭就擺咗喺呢一度，咁個入場衣櫃咧，咁就擺翻喺前面呢度啦。咁到最後睇埋呢一間嘅單人房。咁同頭先間單人房個 size 差唔多噶啦，咁都係前面度擺翻張單人床啦。咁個衣櫃就係擺喺我哋正鏡頭前面呢個凹咗個位落去，咁唔係凹咗喺個角落頭個位。咁同埋張書台仔咧，咁係擺喺個床頭隔離嘅。咁景觀都係同頭先間房差唔多噶啦。咁樓上就係鋪好晒地氈啦，除咗兩個浴室之外。咁去翻個 loft 咧，咁就呢一度。
咁多咗個窗咧，咁亦都會令到成間屋嗰個嘅採光度啊，咁同埋應該採光度好咗，因為都開唔到個窗，真係有啲可惜。咁所以望落去咧，感覺都唔差嘅。呢個嗰個嘅開揚度啊，都 OK 嘅。咁始終呢一種係最細嘅4房啦，咁所以啲房嘅 size 咧，相對地比較細少少嘅。咁但係個廳啊，咁同埋個廚房啊，咁都唔差啦。咁而家放售緊嘅同款單位咧，咁喺正隔離嗰個啊，咁個價錢係31999，咁即係320K 啦。咁發展商亦都講到明會有5% 嘅回贈，再加埋送地板、送埋升級嘅廚房。咁呢個獨立屋嚟計嘅話，咁個價錢都係唔錯嘅。咁你出返嚟之後咧，咁順便睇下隔離屋嘅車位啦。咁見到中間都有紅磚嚟到隔返住嘅，咁都係傳統嘅紅磚。咁隔離嗰個花園咧，望落都幾平下啦。咁呢邊都係3隻窗嘅。咁睇返而家放售咗個單位嘅花園，咁基本上都係一模一樣噶啦。咁我鋪返個草皮啦。咁前面有2排磚嘅。咁去到間屋嘅埋邊邊咧，咁亦都會有個水龍頭啦。咁望落有輕微嘅暗斜啦。咁間屋個位比較高少少嘅。咁兩間屋嘅外形咧都係一模一樣噶啦。今日去到最遠嗰個比較低少少啦。咁呢個係呢個屋苑最平嘅4房獨立屋。咁如果要3房大概1000尺左右嘅話咧，咁就大概295K 起。咁如果係4房要車房嘅話，咁就大概405K 起。咁5房嘅話就大概565K 起。咁順便望喺條街啦。咁同埋隔離屋呢個單位。咁前面咁大個鏟咧，咁可以毀到個地標之啦。咁呢度係出名係釀酒嘅。咁大家亦都可能聽過一個叫做 Coors 嘅牌子嘅啤酒啦。咁呢間啤酒公司英國嘅總部咧，咁就係 Burton-on-Trent 呢一度啦。咁至於點解多釀酒廠咧？咁就由呢個 Town Burton-on-Trent 呢個名講起啦。咁講到 on-Trent 嘅話，咁 Trent 其實係一條河嘅名嚟嘅，咁就係前面條河啦。咁喺18、19世紀嘅時候咧，咁大家都可能知道啦，運河就係英國嘅運輸嘅主力嘅交通工具啦。咁呢個 town 咧就係喺正呢條河隔離啦。咁所以當時咧有100幾200間嘅啤酒廠啦，咁到依度嚟到做個生產地，咁用運河咁運去英國各地嘅。咁大家可能都有啲擔心，話一條河嘅話會唔會有水浸嘅風險咧？咁其實 Burton-on-Trent 本身係有呢個水浸風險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日介紹嘅呢一個屋苑 Drakelow Park 咧，咁再睇翻政府網站嘅水浸嘅風險嘅評估啦。咁個水浸風險係非常之低嘅。咁所以大家亦都唔需要過分擔心。咁冇錯，咁英國好多地方都會水浸啦。咁但係要睇翻究竟你所住嘅屋苑啦，或者嗰條街咧會唔會水浸啦？咁呢度其中個商場亦都有個前面嘅雕塑啦，咁係紀念翻呢度釀酒廠嘅文化歷史。咁呢個地方係傳統上嘅一個 market town 啦。咁前面個 market hall 咧，咁就係其中一個嘅有攤檔 market 嘅地方啦。咁我哋時間尚早啊，咁只係8點幾嘅時候，咁仲有好多攤檔係未開門嘅。咁除咗 market hall 之外咧，前面亦都有個比較細少少嘅商場啦，一條嘅 high street 啦，咁同埋
去到另一邊咧，有兩個比較大嘅商場嘅。咁前面條馬路就分隔咗兩個比較大嘅商場啦。咁聖誕節嘅時候咧，咁都有多少嘅聖誕氣氛嘅。咁呢邊就係另一條嘅大街啦，咁見到亦都有啲嘅 market 嘅攤檔。咁呢度係有巴士咧，咁係直去返 Derby 嘅，唔使半個鐘就到啦。又或者搭火車嘅話，9分鐘就去到 Derby 噶啦。咁就咁望落嘅話，咁條街都算係幾乾淨嘅。咁我而家就一邊行下其中一個商場啦，一邊再同大家講返呢一個 town 多少少嘅資料啦。咁呢個地方咧，咁係身處喺一個叫做 Staffordshire 同埋 Derbyshire 嘅交界嘅。咁呢個 town 入邊咧，咁就喺 Staffordshire 啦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屋苑咧，咁就係喺 Derbyshire 嚟嘅。咁呢個地方咧，咁大概有76,000人口，咁都唔算太細啦。咁當中白人嘅比例咧，咁佔大概80%啦。咁另外其中一個最大嘅族群咧，咁就係亞裔人，咁都有佔咗14% 嘅。咁至於英國出世嘅話，咁都係大概80%左右。咁12%咧，咁就係亞洲出世啦。呢度嘅治安咧，同呢度附近其他嘅大城市比都係相對比較好啲嘅。呢度嘅 crime rate 係100啦，咁數字越低越好。咁 Derby 嘅話就124啦，Nottingham 嘅話或者係 Birmingham 嘅話，亦都比呢邊要高嘅嗰個罪案率。咁點解同大家介紹呢個地方咧？咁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個校網啦。咁呢度嘅校網尤其是中學啦，咁非常之唔錯啊。咁有2間 outstanding 嘅中學，咁同埋呢2間嘅中學咧，嗰個嘅 oversubscribe 嘅率咧唔係高嘅，咁即係20-30% 啦。咁以一間 outstanding 嘅中學啊，呢2間嚟計啊，咁嗰個嘅入學嘅機會咧，相對比較大啲嘅。睇咗其中一個商場之後，就去對面街睇下另一個嘅商場啦。咁兩個商場望落咧都算係現代化嘅。咁兩個都唔係叫做好大啦，咁叫做中型嘅商場啦。咁以香港嘅標準嚟計嘅話，咁都算細噶啦。咁當然如果要行即係最大嘅商場啦，咁可能行Birmingham 嘅 Bullring 咁就比較大啲。咁如果唔想去到咁遠嘅話，咁其實呢兩個商場啊，甚至乎加埋另外嗰兩個比較再細啲嘅啦，咁夾埋都唔算叫做太冇嘢行嘅。商場附近亦都有好幾間嘅大型超市啦，喺正隔離嘅。咁有 Sainsbury's、Asda， 咁行遠少少咧，咁又去到 Aldi、Lidl 咁同埋 Tesco 嘅。咁基本上大型嘅超市咧都喺度揾到啦。咁了解咗呢個town嘅基本資料之後咧，咁你就去我哋今日介紹嘅屋苑啦。咁揸車嘅話，都係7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咁你今日介紹嘅屋苑咧，叫做 Drakelow Park， 咁係一個都算係幾大型嘅，超過2000個單位啦。其中一期嘅項目，咁見到唔少單位已經入咗伙㗎啦。咁喺左手邊嗰排屋咧，咁行過去大概5分鐘到啦。咁其實咧會見到一座嘅發電廠嘅。咁座發電廠咧，其實已經係10幾年已經係冇用過㗎啦。咁但係大家亦都會見到佢嘅硬件存在咗喺度啦。咁你今日介紹嘅單位咧，咁並唔係近住嗰邊嘅。咁至於 Nottingham 其他嘅屋苑啊，咁之前介紹過 Beeston Quarter 呢個最受香港人歡迎嘅屋苑，咁有個嘅3房花園向南嘅半獨立屋，而家係放售緊嘅，今日最後一個單位啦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亦都快啲同我哋聯絡啦。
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喺 Nottingham 東邊啦，一個叫做冰咸嘅地方 ，postcode 係 NG13，屋苑個名叫做 Women's Quarter。呢個屋苑係非常之多香港人啊，咁同埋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屋苑。咁距離屋苑大概2分鐘到啦，亦都可以嚟到個巴士站啦。咁巴士係可以直出返去 Nottingham 嘅。咁再行前少少咧，咁亦都可以去到前面間嘅 Lidl 超市。咁呢間並唔係一間細嘅超市啦，都係一間正常大嘅Lidl，咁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又或者行多幾分鐘咧，咁就可以去到冰咸呢一個火車站啦。咁並唔係一個好大嘅站啦，咁15分鐘到可以去到 Nottingham 嘅。咁佢附近嘅樓咧都係啲bungalow啊，又或者係啲都唔差嘅屋啦。咁一直向前面行，咁就係到市中心噶啦。除咗 Nottingham 之外，咁亦都有車係可以去到曼城啊、Liverpool 啊，又或者向東行嘅話咧，可以去到 Norwich 啦，又或者一個海邊嘅灘叫做 Skegness。咁雖然冰咸唔係好大啦，咁英國人都好中意呢一種嘅村仔啊。一般英國人係中意村仔多過大城市啦。咁甚至乎咧係被評為喺英國入邊成家立室最好嘅地方。咁呢度就係冰咸嘅 Town Centre 啦，或者 Village Centre 啦。咁前面呢個 Butter Cross 亦都可以話地標啦。咁喺 Christmas 嘅時候啦，咁呢度亦都會有啲 Christmas market 啦，咁非常之熱鬧㗎。咁前面有個細嘅 shopping centre 啦，呢度亦都有間嘅 Co-op 嘅超市。咁同埋左右兩邊咧有啲酒吧啊、食肆啊、cafe 啊。咁好似今日咁好天嘅時候，啲人都出嚟曬太陽啦。咁同埋亦都有個菜檔嘅，啲菜都好新鮮啊。咁同埋冰咸亦都有另一間嘅超市 Aldi。咁雖然個商場仔唔係叫好大啦，咁但係都有啲嘅賣嘅必需品同埋外賣檔。咁亦都有啲細嘅百貨公司啦。咁同埋隔離都有個兒童中心同埋一間嘅圖書館。咁喺正個市中心隔離嘅啫。咁又或者向 Nottingham 嘅東北方向行呢，咁大概半個鐘度可以去到一個成幅畫咁靚啊呢一個嘅地方啦，咁叫做 Newark。咁前面就係個 Town Centre 啦，咁喺我哋後邊亦都有間大嘅 Waitrose 或者 Waitrose 嘅話，咁個區都唔會差喺邊噶啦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咁距離個市中心大概10分鐘唔夠嘅車程呢，亦都有個新嘅屋苑嘅。咁個屋苑叫做 Fernwood Village 啦。咁所謂嘅新呢，其實都唔係真係好新啦。咁佢1999年度已經開始起呢個嘅大型嘅項目啦。咁而家呢，咁係賣緊比較新嘅一期。咁個樓價亦都係相對地比較低嘅。咁呢度嘅話，去返倫敦最快火車個半鐘就到㗎啦。咁我哋比較晏咗啦，咁其實前面咧見到有好多嘅攤檔啦，咁當開咁攤檔嘅時候咧，都好熱鬧喎呢個位。咁就算係唔喺度住嘅話，咁喺 Nottingham 附近住啦，咁過嚟行下，咁其實都幾好咯。係諗作為 day out 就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咁雖然佢係一個 NG 嘅 postcode 啊，咁但係已經係嚟到去 Lincolnshire 㗎啦。咁你喺 Nottingham 向北行嘅話啦，咁可以去到一個喺 Mansfield 同埋 Sutton-in-Ashfield 之間嘅一個新屋苑，叫做 The Hawthorns。咁樓價相對地比較低嘅，咁3房2層高嘅單位唔使250K 已經係有交易㗎啦。咁而去到 Mansfield 以北啦，一個 NG20嘅區入邊，咁亦都有個新屋苑叫做 Stonebridge Fields。咁個發展商係 Barratt Homes，而家都係剩翻大概10零個單位左右。
咁至於去到一個叫做 Eastleigh 嘅村仔啦，咁其實都係喺一個香港人熱門嘅點 West Bridgford 行落去大概20分鐘車程。咁就嚟到呢個叫做 The Skylarks 嘅屋苑嚟㗎啦。個位置都相當之清靜，咁同埋屋苑門口咧已經係有巴士，咁咪去翻 Nottingham 或者去 Loughborough 嘅。安啦。咁除咗新樓之外，我哋都有做二手樓嘅，咁包括咗好似前面一個嘅3房3個浴室2層高嘅單位啦，亦都有個大嘅車房，咁車房可以喺間屋入邊可以通到過去嘅。咁呢個叫做 Crewe 嘅地方啦，咁喺伯明翰再上啦，咁未去到 Manchester 嘅，係啦，咁伯明翰同曼城之間一個區啦。咁呢個屋苑都可以話一個香港人村啦，咁都唔少香港家庭喺度。咁同埋呢個單位咧，咁係非常之少有嘅3房3個浴室單位。咁我哋有片係介紹翻呢個屋苑啦，大家可以睇翻下低嘅連結啦。咁如果大家睇完段片之後仲未知自己想喺 Nottingham 附近揾啲咩屋苑嘅話咧，咁唔緊要，咁我哋都有好多個屋苑可以介紹翻俾大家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有另一條片係介紹翻呢度咁多個屋苑，咁係做翻個分析嘅。咁根據個位置啦、距離 Nottingham 嘅距離啦、佢個售價啦、購物啦、交通嘅方便程度、校網，咁甚至乎多唔多香港人。咁大家可以睇翻下低嘅連結，了解更加多嘅詳情。介紹完屋苑之後，就嚟到 Nottingham 嘅市中心啦。一個大概33萬人口嘅城市，咁喺 Christmas 嘅時候啦，咁呢度亦都會有個 Christmas Market，亦都係好出名嘅。咁見到前面咁係有電車啦，咁呢個嘅城市咧，咁除咗火車之外，亦都有電車嘅。咁有電車就非常之方便啦，咁可以連接到好幾個大嘅區啦。前面就係個火車站啦，咁火車嘅話最快去倫敦嘅話，大概1個鐘頭32分鐘單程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向市中心咧就出嚟之後就轉右啦。落去倫敦嘅話，咁就係 London St Pancras 啦。咁向北行可以去到曼城、利物浦同埋 Leeds 嘅。附近最近嘅城市係 Derby 同埋 Leicester。咁去機場嘅話，最近係 East Midlands Parkway。咁行去市中心嘅時候咧，亦都會經過呢一條嘅 River Trent 啦，一條英國都相當之主要嘅河流。咁景色都好靚下㗎。一直向前行咧，咁就係個市中心㗎啦。咁今日咁好天氣，都會見到有人喺度玩 paddleboarding 啦。咁好近個火車站，亦都有個巴士站嘅，咁就叫做 Broadmarsh。咁喺正佢隔離咧，亦都有個 library。咁向前面行就係最市中心最旺嘅位啦。市中心都有啲靚建築啦，咁就喺頭先我哋見過啲 Old Market Square 入邊咧，呢度有一個叫做 The Exchange 嘅商場，咁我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啲玻璃啊，咁成個 building 都好有味道。咁亦都有唔少靚嘅鋪頭嘅。呢個位亦都有一個嘅旅客中心啦。咁出咗嚟之後咧，咁向住我哋而家前面呢個方向行，亦都可以去到一個出名地方叫做 Lace Market 嘅。咁市中心入邊亦都有一個商場啦，呢個叫做 Victoria Centre 嘅商場，咁都唔算細㗎，咁都有超過100間鋪頭。有前面啊上面嗰個嘅熒光幕，感覺上都好似好現代化咁啦。咁唔可以唔理嘅，咁就係前面呢個其中一個打卡點啦。咁就係 Nottingham Castle，都有過千年歷史。
咁大家睇過 Nottingham 嘅介紹狗，一定都會見過前面呢一個 Robin Hood 嘅雕像啦。喺正隔離，咁亦都有一間英倫最舊嘅 inn，咁即係可以瞓人嘅酒吧啦。呢啲真係叫做有間客棧啊！咁到再就翻嚟 Draylope Park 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段片嘅話，歡迎大家嚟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如果大家想透過電影角度租樓、買樓、裝修，甚至乎買樓，亦都歡迎隨時揾我哋嘅喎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